呢個咧屬於係一個叫做最近比較流行嘅嚇大街小巷，外省開始流傳入嚟嘅，但係廣東目前嚟講都比較少嚇，都係線上網上嘅。咁玉姐嘅一個選修課程就顏色嘅搭配點樣可以令人賞心悅目？點樣睇到係眼前一亮？點樣可以令人食慾大增？睇落其實顏色搭配都係一樣啊！做嘅方法咧就比較簡單，但係你唔學又唔知道，一學咧其實嚇一跳啊！原來咁簡單啊！你唔學又唔知，所以要學嚟嘅內容啊，投資學習係最值得嘅啊！知道點樣去做啊？點樣做呢個一個叫做破鬚包？點樣叫破鬚包咧？其實鬚咧係有層次嘅啊，一條條一層層嘅，但係佢破鬚咧就係叫做亂鬚破鬚嘅一個叫法，只係一個叫法。但係真正嘅叫法咧，佢唔叫破鬚，咩叫鬚咧？鬚係水油，水油就好似蛋撻嗰啲叫鬚啊，叉燒鬚嗰啲叫鬚，水油形成層次先係鬚。呢一種包就並唔係叫做鬚，只不過佢嘅好聽有層次就叫做鬚啊。其實就外行人嘅引入一個專業嘅一種叫法，其實就唔係叫做破鬚啊，叫做花卷啊。但花卷咧有好多種包法啊，北方同南方包法。所以呢個講翻轉頭，呢種北方嘅一種手法咧，花卷手法咧啊係有區別嘅啊，同南方有區別嘅啊。所以咧咁我哋用到咧嗱，純汁嘅就係冇加色素就純果蔬汁啊，良心商家果蔬汁。咁你綠色咪用菠菜汁咯，係嘛？其他咩色任你搭配，其實你用咩果蔬搭出嚟嘅色就係配方一樣，做法一樣，只不過係換一個色嘅啫。咁你想搭配咩就咩啊！咁呢綠色搭肉鬆咧都係比較搭嘅啊，或者係抹茶搭紅豆豆沙搭啲肉醬葱花啊，又係你改一改佢，改個名我叫肉醬葱花卷，咁換肉醬葱花啊！咁我呢個名叫做肉鬆鬆鬆菠菜千層卷，咁我都得㗎，改個名係嘛？名由你哋叫嘅，點樣改就得㗎啦嚇！咁我哋用到呢個肉鬆同埋菠菜汁咁其實咧搓麵咧我哋睇一睇呢度有油油點樣形成一個所謂叫做破鬚一個層次咧，手法先係關鍵。我哋睇一睇而家先將呢嚿麵搓一搓佢呢個係屬於一個饅頭嘅一種延伸版、創新版嘅一種千層花卷係冇餡嘅，餡都係呢個表皮呢一層呢一層。入邊表皮呢一層係冇意思，係冇包內餡嘅唔似嗰啲包甜包鹹包要包內餡，呢啲係實質就係多樣化嘅饅頭亦都係有賣點有市場。呢個如果目前嚟講而家都仲係比較新派有市場呢個，我覺得你賣呢個你可以專做呢個，做呢一樣係有市場。目前廣東呢邊好似係仲未見到有你可以做一做呢一個係有得賣，而且好有新意，而且顏色同埋睇落係感覺係幾好，幾有食慾嘅呢個比饅頭仲要更加豐富咁我哋而家搓麵乾性嘅材料麵粉倒落去加落去。咁呢個色咧已經係好夠綠㗎啦，綠到已經係好亮眼嗰種㗎啦，綠到好似加嗰啲添加色素嗰啲咁㗎啦但係呢隻係純菠菜汁健康綠色食品就整晒呢隻啦小朋友都啱，老人家都啱搓完之後咧係咁樣光滑柔軟嘅咁樣叫做搓透搓透。咁我哋攞出一嚿仔做攞出一嚿仔做攞之後就點做咧睇一睇。咁咧攞呢嚿麵，我哋將佢壓扁佢，咁過機嘅，要過機嘅就做包咁樣先將佢壓扁佢過機過機咧，我哋可以用少少嘅嗰啲叫做咩咧手粉咁低筋粉攞少低筋粉過嚟咁呢個包咧一般可以攞素油，亦都可以攞粉，我撒啲手粉撒開佢。手粉有咩作用咧？就你可以研皮可以做包咁落手粉咁我哋做個卷狀要點做咧？咁咧攞個通錘，因為你量大，你睇到成塊台咁大嘅量我哋做大個啲嗰啲花卷咁樣推開佢
咁我哋做大個啲嘅，大細自己決定啦嚇。一般你好似抵食較大件啲饅頭咁啊，好大個嘅嗱，咁樣開均勻佢。好啦，嗱，跟住啲粉整走佢嚇嗱，平整嘅嚇，注意係平整嘅啊嗱。咁我哋點做咧？掃油，佢花卷點解會有層次咧？其中一部分就係裏邊係夾油嘅，有油佢就唔會黐啊，明唔明啊？你捲起身佢就唔會黐啊。嗱，又唔好做太多打滑㗎啊嗱。好嗱，掃咗油之後要點咧？啊嗱，而家呢個色係原色㗎啦，好綠㗎，等下蒸出嚟佢會更加深色啲啊嗱。跟住我哋要點咧？掃咗油之後咧，就灑啲鬆上去，灑均勻。啊嗱，個色係好靚嘅，橙綠色嗱，灑均勻。個量你又自己定嚇，唔需要太多，灑均勻佢。嗱，我用一半嚇，剩低一半用。灑佢我就攞手嗱，稍微撳一撳，黐住呢個皮佢，黐住。啊，等佢散佈均勻。好，然之後我哋攞把刀啊，準備把刀嗱，咁樣嚟接喎，睇住啊嚇嗱，接過去，接一半嚇，接一半。我做呢個係大饅頭大包咁樣嘅嗱，再接過去嗱，好嗱，接過去，好啲粉咧可以整走佢嚇，唔好太多粉啊。好，跟住呢邊咧都要掃油，記住嚇，都要掃油，都要掃油。掃均勻佢。好嗱，掃咗油咧，佢係咪唔黐啊？係嘛，打滑噶嘛，係嘛？跟住我哋就將佢嗱對接，好簡單嘛嗱，明嘛？對接嗱，佢咪線咯，咪打滑咯，係嘛？好，對接之後咧，咁我哋而家就切一嚿嚿咯喎，啊，切一嚿嚿咯喎。點切咧？先切出一嚿嚿定還是切咩咧？嗱，我要切一嚿嚿咧，嗰啲就係叫葱花卷，北方嗰啲嚇，手法一扭就得噶啦。呢一種創新咧就多咗一步，叫做破酥。點解破酥咧？就係千層。點樣千層啊？嗱，咁我切嘅時候你可以咁樣啊，可以咁樣切過去嗱，攞刀根嚟切或者攞刀頭嚟切啊。嗱，你點樣方便點樣切？一刀咁斬，好似阿嬌咁樣斬過去。睇住冇斬到手嚇嗱，有冇留意我下邊係唔切斷嘅？啊，就係上邊切斷嘅嗱。咁佢係咪會黐埋啊？嗰啲間縫呢度會黐埋，因為你有油就唔會黐。所以跟住我哋斬完之後咧，就再點咧？再將佢切一個饅頭噶啦喎嚇嗱，一個、兩個切斷佢嚇嗱。嗱，呢種就係新派嘅一種啊，叫做所謂嘅破酥千層包啊，其實就係饅頭花卷多樣化。嗱，呢啲層次細啲，嗱，拉一拉佢，跟住咧嗱咁樣扭一扭，幾種做法嗱，一種咁樣扭，層次係咪有啊？咁再嚟一邊，收落去，炒嗰啲壓喺度。嗱，呢種咧就係圓形嘅。啊，圓形嘅層次喺邊度？炒呢啲喺下邊壓緊佢啊，一種做法嗱。第二種做法就係我頭先嗰個拉一拉啊，跟住咧咁樣扭過嚟，喺你嘅手呢度轉一圈，咁啊係咪長方形啊？係咪？睇得明嘛？手攞開，嗱，呢啲肉鬆冇嘥落放上去嗱。咁啊長方形係嘛？咁樣都可以賣喺呢度嗱。呢啲咁大咧，一定要擺得間距要闊啲，同埋咁大個包發出嚟好大個，淨係你講嗰個好大個嗰個嘅啊！你睇賣幾多錢賣？嗰個賣得起價啊！呢啲包就抵食啊，手工就貴喺手工啊！呢啲包發起身蒸出嚟都好大，所以呢個包咧，你要蒸嘅時間咧稍微長少少啊。8分鐘左右，但係都係唔超10分鐘啊，咁樣就得噶啦。嗱，跟住我哋做好就發酵。嗱，呢
呢個包咧做好咗之後咧，我哋個層次啊睇得好清晰啦。咁而家咧就係靜止發酵嘅時候啊，靜止發酵同普通包發酵係一樣嘅啊。係睇嘅記得呢啲包蒸包都係咩咧？係睇狀態嘅，就係你個人係控制溫度而決定蒸唔蒸得而唔係睇個時間發酵幾耐。人為嚟控制溫度，而去定佢發幾耐而唔係話時間係發幾耐係死嘅嚇。咁你比如天氣凍啲咧，咁你發得耐啲嚇，咁放喺有溫度嘅地方如果天氣熱啲嘅話咧，咁我哋常溫發時間會更加短啲咁咧等佢，我哋放喺有溫度嘅地方發，佢更加快啲。當然咧，大啲同細啲發嘅時間都唔同，好似咁大發嘅時間會長啲，細啲嘅時間發會短啲。咁我哋睇狀態，佢拋起身、高起身就差唔多就得噶啦。咁而家就咁樣等佢發酵咁佢呢個色就比較鮮啲嘅原汁原味。好似咁樣發起身啦咁我哋就可以蒸起上嚟就可以蒸啦。佢係比較鮮綠嘅捲起身一層層嘅層次。聞到少少嘅嗰啲酒精嘅酸味，但係唔好發過濃發過濃包咧佢會巢嘅，巢皮嘅。發得唔夠嘅包咧，佢蒸出嚟佢會比較緊實嘅所以咧咁樣我哋輕輕攞手捏一捏佢，唔好太大力咁佢有啲泡嘅，有啲鬆嘅，裏邊有嗰啲二氧化碳嗰啲氣嘅咁可以蒸啦。好似咁大嘅包咧，我哋要蒸最少要8分鐘蒸頭。如果細啲嘅話咧，細啲好似呢啲咧6分鐘左右睇大細嚟定嘅蒸起上嚟計8分鐘。金蓋一開原汁原味嘅原諒綠就係咁鮮綠嘅就係咁大個啦，呢啲好似大饅頭咁嘅咁樣蒸出嚟咧，佢都係比較鬆軟嘅啦，比較鬆軟嘅又有啲口感，佢唔係話至於好鬆軟，因為我調整咗下呢個配方佢有少少嚼頭但係呢啲你係包嘅，所以佢啲手法佢撐開跟住睇一睇下邊呢個係嘛？呢啲就係啲大饅頭咁樣嘅，好大個所以有時手法都係要稍微要執一執